好啦，我哋係嚟自 MGT 2021 Entrepreneurship as Creative Problem Solving 嘅同學啦，我係 Abby。我係 Joyce。係咁，可以同大家講翻我哋個 course 係講啲咩先啦。咁我哋好似 Jessie 啱啱講過，我哋係會同真實嘅16間 venture 啦，咁去解決翻佢哋嗰啲 entrepreneur 現有嘅問題啦。咁我哋呢一組咧其實係比較特別嘅，因為咧喺其他組咧佢哋都係比較 focus 喺呢個 content marketing 方面啦，即係點樣令更多嘅人知道呢一個企業佢哋係做緊啲乜嘢。但係咧我哋呢組咧反而咧就比較focus 喺呢一個嘅market analysis 嗰度啦，因為我哋嘅 venture 咧，佢開始咧係做鞋嘅，係啦，佢係用一啲蘋果芯啊或者蘋果皮咧去做呢啲可以回收嘅物料咧去做運動鞋啦。但後嚟佢話咧，我想開條新嘅 product line， 跟住咧佢就走咗去做 smart PPE， 即係大家成日喺地盤度見到啲頭盔啊、背心咁樣。跟住咧，其實我哋成咗嗰陣咧，就本來好驚，因為冇人做過呢一方面嘅嘢，我亦都唔清楚呢度 industry 啦。咁所以我哋做咗好多嘅 data research， 就發現原來咧喺呢個佢哋而家面對緊嘅問題就係，我哋知道外國而家好興要用smart PPE， 我哋知道要有 exoskeleton， 我哋知道咧你要有 GPS 去或者去其他嘅 sensor 啦，去睇翻工人嘅狀況。咁但係喺香港，佢到底有冇呢個需要咧？佢嘅 demand 係幾多？咁同埋我哋要幫我哋嘅entrepreneur 啦去揾翻，咁到底我哋呢間企業佢優勝嘅地方係幾多咧？同3N 呢啲大企業去比，到底有啲咩突出嘅地方咧？所以我哋就做咗好多呢一方面嘅分析啦，同埋去計算啦，特別係計翻即係話可能跟翻香港咁多年一啲嘅工業傷亡數字啦。咁到底如果你呢間公司咧 apply 咗我哋嗰個 owner 嘅嗰個 product 之後，佢到底一年可以慳到幾多錢，同埋可以點樣去幫佢提升到佢嘅 reputation 嘅？咁我哋就頭先好似Jessie 有講過話，其實主要係同柬埔寨嗰邊有一個合作嘅，即係呢一科目都係同個柬埔寨合作啦。咁雖然話我哋呢個企業就係屬於香港嘅公司，咁但係其實我哋每一組 group project 其實我哋都係會同一啲柬埔寨大學嘅學生一齊去做呢份 project 嘅。咁就喺呢個即係。其實老實講，我哋都係第一次同外國嘅學生一齊做一份 project 啦，亦都係第一次試過做 project，係每個星期都開會，大家一齊都有傾下偈啊。夜晚9點鐘開到10點、11點咁樣，不斷改嘢啦，我哋。係啦，咁我哋當然當中過程其實都係比較輕鬆啦，大家都即係都會傾下閒偈啊，咁樣即係呢個過程中，咁喺即係當然，雖然我哋被選中為可以出嚟同大家 sharing 嘅學生啦，咁但係我哋都唔係一開始做出呢個 project 就可以已經一個好好嘅presentation。咁其實我哋當然都同 entrepreneur 都有好多次嘅討論啊、修改啊。咁佢亦都俾咗好多好 practical， 即係會考慮翻現實，即係喺工作環境上嘅呢個可行性啊，好多考慮現實因素嘅建議俾我哋嘅。我覺得最主要我哋學到就係，可能我哋讀其他 business course 啦，就話佢呢間公司你揾到佢有 A 問題，咁你咪用呢一個 theory 套落去咯。其實我哋唔好考慮到佢個可行性，喺現實中可能性係咁，我就係話咁你有呢個問題就解決佢啦，你唔需要諗噶。但係喺呢一個 course 入邊，因為佢係一間真嘅 venture，我哋就話咁你擺呢個 theory 入去，你用呢條數係咪真係有用噶？即係得㗎。即係我會覺得Natalie 即係我哋個 entrepreneur 啦，即係教咗我哋好多現實中嘅公司，即係有出嚟做嘢都要用到嘅嗰個 mindset 咯。係啦，多謝大家。多謝。